商場，旺角東站商場。嚟到見到有 Samsung 嘅蘇翁啦，跟住中間有 Mini Show 海賊王嘅蘇翁喎，快閃店 Pop Up Store， 咁就有可以換到民心，跟住有限量產品，跟住有松本清啊！呢個商場好多人流啊！咁呢層最主要都係啲化妝品咯。首飾啦 ，Pandora 啦 ，Kiko Lab 呢個係一啲醫療用品。洗頭水。跟住有做齋飯咯，係高朱古力。跟住有個電鍋啦，呢邊就有，哇！呢間唔識。都係手袋啦 ，Lancaster 福奇餅啦，福奇四重奏，呢個係手袋啦 ，Lancaster 好，跟住呢度有個叫 Second Street 喎，呢間係。哇！賣二手嘢，睇先，二手銀包啊，手袋。嗰邊 LV 游水褸啦。手品店，鞋都有二手嘅。鞋都要睇 size。佢就擺晒喺度嗰啲衫。哇！真係好多，好多。哇！呢度嘢。
都幾好啊，環保啊，就賣咗佢先，我要買新嘅。好，35個名額先啦，而家嚟到 Moco 1樓，幾多號啊？咁首先見到間 Urban Cafe 紅廟，咁啊都係西餐多啲多。呢度有佢嘅就咁賣咖啡啦，同埋啲麵包，有啲打餐咯。麵包咯，跟住有啲碟裝，炸張白咯，泰爾啊！呢有間泰爾老牌子酸菜魚，酸菜魚頭麻麻地都係似呢個台灣米粉。邊度上啊？呢度有個雪糕，無糖低脂無添加雪糕，係無糖。呢度有啲板仔喎，板仔嘅飯，Roller。跟住呢間係韓樂，韓樂應該就係100%茶餐廳嗰啲 friend， 不過主要食韓國嘢。at lip 時裝，男士時裝。Elva 呢啲係女士，青葱 style， 老西，呢個 KFC SC Culture。呢間係呢，Kisso 好多時裝，Hoto 嗰邊
便啦。不過呢間就包裝得好啲。女士時裝，喺呢度可以望到 Miniso 頭先海賊王燈。好，已經行咗1個圈啦。Miniso Gentle。即係我唔係要佢。細牛啲上次同我。